你唔想我爆大鑊都得，我要100萬。你竟然問我攞錢，仲要獅子開大口？好啊，我俾你。呢100萬唔係用嚟做暗黑費嘅，係用嚟課金俾林采琳，推佢做電影女主角。點解你要咁做咧？我唔想扮冇嘢，亦都唔想做幫兇。我本身諗住本片搞套電影啊，但我睇住你老婆，佢唔知道俾人搶咗老公，仲要約埋女主角出嚟，都係為咗保住我同你呢一套幫你打造愛妻我嘅電影。佢話呢套戲係佢嘅事業線，你當贖罪又好，幫佢圓夢都好，100萬我覺得唔過分。今日有個重要任務要交俾大家。而家林采琳喺形勢上大大落後，我要動用全公司嘅力量，將佢推翻做女主角。我哋咧大家都好支持林采琳噶嘛嚇，但係咧投票係要課金啊！丁生將會出100萬，平均入落大家嘅 account 進行課金投票。100萬咁多，咁我哋啲雙糧同埋花紅咪拜拜咯。咁同埋唔好意思啊，大佬問下嘅啫，咁同做馬有咩分別啊？咩做馬？做勢！嗱，小炳今次係冇錯啦，係做勢。呢100萬咧會由我出嘅，唔會入落江魚油嘅數度，所以大家嘅雙糧同埋花紅咧係完全唔受影響。大家開晒 account，登記晒電話，就開始做嘢。收到。真係揾唔到多件圍裙添，唔好意思啊！突然之間話要向你偷師，借晒你啲衫褲，仲借埋你條圍裙添。唔緊要啦。我估唔到咧，套戲都未開拍，你就已經開始做準備功夫，真係好專業。你知啦，我未做過師奶噶嘛，咁我有機會做女主角喎，我唔想做女主角之後太流啊，咁咪向你呢啲專業師奶偷定師咯。我幫你啊，不如唔使啦，我到時都唔會有替手噶，我都係自己搞掂嘅啫。啊，係咧，如果遲啲真係我做咗大婆，你做咗小三，你會唔開心啊？唔會喎，平時都係做開大婆噶啦，難得可以試下做小三，都幾過癮啦。係喎，唔記得同你講添，我同積及咧已經分咗手噶啦。你下次見到佢咧，當翻佢係我普通經理人咁就得。嚇！但係佢平時對你好好噶喎，咁都過唔到試用期啊？我諗係佢俾唔到我要嘅嘢我咯。咁你想要咩啊？我一個人住喺樓下咧，好靜局㗎，所以成日都聽到你哋呢度樓上傳嚟嘅聲，腳步聲啦，煮嘢食嘅聲啦，露台傾偈嘅聲啦，我成日喺樓下咁樣聽住咧，我好似覺得自己同你哋一齊好熱鬧咁生活緊。原來我屋企咁應聲㗎。如果你問我想要咩嘅話，我會話想有朝一日成為你。我過咗數俾你哋噶啦，記得課金俾媽咪啊，唔好齋買波鞋啊，買 game 啊，唔好嚼你哋噶。得啦，我哋都想媽咪做女主角噶嘛。你哋3個喺度傾咩啊？做咩唔預埋我啊？爹哋過咗2萬蚊俾我哋，叫我哋幫手課金投票俾你啊！喂，真係㗎？你做乜爆俾媽咪聽咧？你哋唔緊要啦，你不嬲都係愛妻號嚟㗎啦，俾媽咪知又有咩所謂喎？其實唔止爹哋出錢㗎，我哋都有用零用錢投俾你㗎。乖啦，錫晒你哋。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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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次再傾啦我哋返學啦返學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唔怪之得我呢幾日條數追翻上嚟啦，原來係你喺後邊幫我。咁老公幫老婆天經地義嘅啫。多謝老公。咁我去沖涼先啦。咁
今日咧，樂晴借咗我條圍裙走，搞到我煮嘢食嘅時候彈到成身都係油。係老婆啊，佢做咩無端端問你借圍裙嘅？佢話因為套戲嘅女主角好大機會係佢，所以佢想代入定個角色先。佢咧唔單止借咗我條圍裙走啊，仲借咗我成 set 嘅衫走添。嚇！咁你咩都借晒俾佢，你唔係咁快打定輸數啊嘛？梗係唔會啦，我有老公，仲有一對仔女喺背後撐我，一日未結數，我一日都唔會認輸嘅。加油！呢啲咧就係 fans 送俾我嘅嘢啦，你睇我冇嘢可以幫手 decorate 下啦。呢隻公仔幾 sharp 喎，我用佢先。呢隻公仔做咩啊？有問題？冇嘢。人大咗，愛情就會同物質掛鈎，混入咗雜質，忘記咗最初嘅味道。其實最純粹嘅味道，先至係忘不了的味道。點解公仔會喺度㗎？咩公仔？呢隻公仔啊，係我啱啱出道嘅時候做兒童節目，教啲小朋友整㗎。係樂晴教我做燒賣，等啲觀眾可以容易記住我啊。做完個成品之後，我又送俾樂晴啦。我估唔到佢留到而家㗎。你嗰陣係定情信物，而家定時炸彈嚟㗎喎。可唔可以咧？可唔可以好似日本片咁樣啊，burn 咗佢，即係有陣嘢咧隔住咗佢睇唔到啊？你有冇聽過欲蓋彌彰啊？咁可唔可以剪咧？即係所有嗰啲燒賣公仔全部同我剪晒佢啲 shot。梗係唔得啦，太疏歪疏，你都楞住樂晴嘅。你除非成個愛情片唔要啦，不過如果你咁咧，佢一定好嬲。你諗定原因解釋啦。係啊，你當時喺現場㗎，你做咩唔執到隻公仔佢啊？我點知隻公仔同你咁大關聯啫？死啦！喂，呢一個節目係18年前嘅，隻公仔都係18年前嘅，可能會冇人記得㗎。一般人應該唔記得嘅，不過你老婆實唔知啊。佢當時睇到咩反應啊？佢嗰日外表冇乜反應啊，不過裡面我都係唔知。哎呀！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啦！究竟幾時先可以完㗎？我好想問你，你同樂晴幾時先完啊？我唔知啊！我知嘅話，我就唔會拖咁耐啦。你再拖落去，呢個氹越嚟越深㗎啦！你一定要俾低拉自己㗎。嗱，總之我同你嘅共識係咧，無論發生咩都好啊，千祈唔好影響到部戲。我嘅意見係，如果你真係畫唔到條線，完咗部戲，你就要做選擇，一係沈樂晴，一係林采林。沈樂晴、林采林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去過便利店買微波爐點心咧？最中意係乜嘢點心？叮叮燒賣。哇！今日咧就等丁丁哥哥教你哋做一個大大粒嘅丁丁燒賣公仔，好唔好？好！剪！圓眼嘅呢個係圓形嘅眼，唔係一隻隻嘅喎，佢個口喎係。1、2、3，叮！耶！原來樂晴媽咪有老人痴呆，佢真係好孝順啊！母女感情好好啊！咁冇人講隻燒賣公仔嘅？樂晴認證咗我送嘅幸運星啊！冇人講，我講啊！啊！呢條氣質八婆係乜水咧？18年前嘅咁嘅兒童節目都仲記住啊！我估應該係當時有份整公仔嘅其中一個小朋友啩。點解沈樂晴屋企仲會有丁仲堯整嘅公仔喺度，仲要 keep 咁耐？佢哋係咩關係？如果沈樂晴同丁仲堯拍拖先，林采林可能就係叫姊妹長腳啦。咩話？丁太都係咁嘅人。我呢覺得係你問緊啊，定係網民問緊啊？我記得咧，樂晴嗰日拍廣告話
最純粹嘅味道先至係忘不了的味道。唔通係指佢同丁生嗰段初戀啊？有冇想討論佢？網民覺得樂晴係你初戀啊？